咁呢度咧就有啲叫做公仔啦，有啲熊仔頭咁樣啦。咁佢就話咧個 parameter 咧就係一個 AS 嚟嘅。因為咧佢話 starting from P2咧個 parameter 係會 2 cm shorter than the previous one。即係一度減二減二減二啊。咁你第一個係60啊嘛，咁你不停咁減二，咁睇下會去到最尾第30個係幾多啦。咁呢度咧唔好就咁寫 P30啊，寫翻咧 perimeter of P30。我講多次，有啲同學咧就咁寫 P30等於係唔啱嘅。你要講清楚究竟係你計緊 P30嘅 perimeter 定 area，所以要寫翻 perimeter of。咁我哋睇翻第一個係60啦，然後加29個 common difference。咁啊，最尾一個咧就係2 cm。好，然後咧嗰個 sum of perimeter。咁我直接叫佢做 the sum 啦，就會係頭加尾乘項數除2，咁咧就會計到係930。當然個單位都係 cm 啦。好，跟住咧去到 B1啊，B1咧就叫你計個 area。咁我哋就用翻 similar 嗰條 set 啦，因為題目講到明嗰啲嘅figure 係 similar figure 嚟嘅similar figure 嚟嘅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哋可以 area of P2除翻 area of P1就係150，咁就等於咧 parameter 除 parameter。咁因為第一個係60啊嘛，咁第二個咪58咯。當然除完出嚟要 square 啦。跟住一開始係60啦，咁我哋咪計到 area of P2咯。咁呢度都分機嘅啫。咁我計到咧係841/6 cm square。好啦，咁跟住咧P area of P3都係類似啦，不過改咗唔係而家唔係2啦，係3啦。跟住呢個位就當然唔係58啦，佢係幾多嚟㗎？佢係減二減二，即係56。好，因為 similar，所以我哋可以用呢條 set 啦。咁我計到係392/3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計咗 area of P2，又計咗 area of P3。咁我哋咪可以睇下佢係咪 form 緊一個AS 咯？點樣睇啊？咁咧我哋就要計 area of P2 減 area of P1，係啊，等唔等於咧 area of P3 減 area of P2？我哋要睇下咧呢兩嚿嘢係咪相等啊？咁咧呢個咧就會計到係-9.8333，好多個3嘅其實佢啊。OK，求其抄幾個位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下邊呢個咧又睇下計到幾多啦。咁我計到咧係-9.5嘅。咁即係話咧嗰兩個 difference 根本就係唔 equal 啦，係咪？呢兩個係唔 equal 噶嘛？咁我哋寫翻啦，佢係唔等於嘅，因為佢哋係唔等於，咁所以咧咁個答案咧就係 no 啦。個 area 就唔係 form 緊一個 AS 嚟嘅。